嚟到峴港第二集，先帶大家開箱今次住嘅絕美民宿，再同大家一齊去睇下我今次嘅生日餐廳啊，一間隱世嘅米芝蓮餐廳，同埋一個酒店級別嘅法式餐廳。跟住，梗係再去揼骨啦、食嘢啦，再加去睇海景。今集食咗好多好好食嘅嘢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，繼續睇落去啦。早晨，今日係我哋喺峴港嘅第3日，而家就嚟一個快速嘅 room tour，俾大家睇睇呢間民宿有幾靚。入到嚟門口呢，右手邊呢就係佢嘅客廳，個泳池好靚啊！咁佢有2個泳池嘅，呢個係1個泳池啦，中間呢有條嗰啲林間小道，咁樣，好靚啊！呢度呢就係上落嘅樓梯。最好嘅地方就係佢有 lift， 我哋呢一棟呢係有4層嘅，咁就可以搭 lift 上落，就唔需要行樓梯啦。好，咁呢度呢就係個飯廳，好大張台，瓷磚凳同埋瓷磚台。咁如果夜晚呢，等 Joey 同埋 Pony 嚟咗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可能呢度食少少嘢啦，跟住可能浸下泳池水啦，游下水，咁就好 perfect 啦。我哋搭 lift 上4樓先。因為我哋4個人住嘅，咁佢就問我話你會想 keep 邊4間房啦？咁佢帶我行咗一轉 total 7間房嘅一個裝修嘅結構咁樣嘅。咁其實我覺得7間房我望落咧係差唔多。咁佢最尾佢就 recommend 咗4間房俾我哋 keep 啦。咁一間咧就係喺4樓嘅一個大嘅房啦。入到嚟好濃郁嗰種木味啊，好香啊！我覺得呢啲木味。跟住佢就係好簡單嘅裝修啦，啲木凳啦。呢邊就係沖涼，其實個沖涼都係普普通通，冇乜特別。但係佢幾 sweet 就係佢會有個濾芯嘅花灑咁樣咯。本身我自己都有帶咗，但係見到佢有，我就唔需要再裝啦。2樓間房出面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廁所嘅，本身我都冇理佢係咩嚟嘅。到我走嗰日咧，我先知原來佢係一個桑拿房咯，真係勁可惜啊！落翻去3樓啦。哦，呢間房係舒服啲嘅。佢仲有個好搞笑，其實佢呢個位咧係連住佢隔離房一個通道咯，但係佢成個感覺好 wabi sabi feel， 好正。哦，呢間房有電視嘅，因為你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其實啱啱嗰啲房咧係冇電視嘅，搞笑嘅。呢個咧勁似啲讀書室嗰啲咧，圖書館讀書室嗰啲擺書啊，跟住上面就休息睇書。跟住呢個出面就有個露台，佢係可以出去嘅。啱啱嗰個通道咧就係去隔離房嘅通道嚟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次住嘅民宿啦。你哋又覺得靚唔靚呢？試下呢個所謂嘅米芝蓮2024。食完餐飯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當地好出名嘅 Tang Coffee。入口呢，其實就唔係好顯眼嘅，不過入咗去之後呢，就好似入咗第2個空間。因為佢嘅裝修呢，就好似工業廢風嘅風格啦，無論係玻璃或者係裝飾都好復古。呢間 cafe 好大，佢有2層高，加上佢有室內外啦，佢成個空間呢，俾人感覺好似一個廢棄咗嘅後花園。呢間 cafe 冇乜遊客，真係就比較多當地人喺度做嘢啦，或者同啲朋友喺度傾偈，成個感覺好舒服。另外呢，有個建議就係，如果你係比較夜蚊嘅話呢，就千祈唔好坐室外啦，因為真係太多蚊啦。好啦，我哋杯咖啡已經到啦。啱啱呢，我嗌咗一杯 egg coffee 同埋一杯呢個 short coffee， 咁佢都話係呢2杯係佢最 signature 嘅咖啡啦。跟住我朋友就嗌咗呢杯 ice latte， 咁咧佢另外俾咗2個 ice cup 俾我哋咧，就係落喺呢2杯咖啡入面嘅。咁等我哋試一試先，好似焦糖燉蛋嘅感覺。跟下面係我咖啡，佢呢個咧係勁澀嗰啲嘅 cream， 同埋嗰個又係2個唔同嘅感覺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海鹽嘅咖啡，上面嗰啲 cream 應該係即係啲鹹嘅忌廉咯，我諗係。我哋試下溝下冰先。
上面仲有啲芝士奶蓋嘅感覺，係嘛？兩個都係奶蓋，支甜品嗰個咖啡。我哋依家咧就已經翻到民宿啦，因為我哋陣間 book 咗7點鐘喺附近咧有間餐廳咧度食晚餐啦。出面已經落緊大雨啊，因為我哋走嗰時就已經開始落雨啦。跟住翻到嚟好靚出面，哇！好正啊！感受過佢日頭好陽光嘅時候，依家又感受埋佢落緊大雨，跟住有啲大自然，再加啲落地大玻璃，哇！真係好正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可以開埋一埲。哎呀，呢個就係我哋朝頭早喺度玩緊嘅泳池。聽住雨聲真係好正啊！我真係好中意落雨啊！好彩佢係呢啲就嚟天黑嘅時間落雨咧，咁完全唔會打攪我哋朝頭早個行程咯。咁所以好彩影下日頭啲相啊，或者去 cafe 啊食飯啊，即係途中都冇落雨，係到夜晚呢啲時間落雨就好正。Hello， 終於齊人啦 ，Connie，咩 Joey。menu 咧頭2頁咧都係一啲à la carte嘅嘢食啦，咁第3版同埋第4版咧就係佢啲 set 嘅。個 class 呢個咧就淨係得雞一間啦，咁 nature 嗰個咧就有牛肉嘅。咁另外下面咧佢都有啲 wine 嘅 pairing 啦，決定咧揀呢個 nature 啦，再加Joey會揀一支紅酒。呢個係你揀嘅酒係咪？係店員推薦嘅酒，staff推薦嘅。呢間餐廳嘅理念咧好吸引啊，因為佢係用正宗嘅意大利煮法咧，但係佢全部都係用越南嘅新鮮食材。就例如你啱啱見到嘅鮑魚啦、蝸牛啦、魚生啦，同埋呢個鴿肉，所有嘅組合咧都好新鮮，令你感受到主廚背後付出嘅用心。咁而當我食呢個冰島龍蝦湯時食嘅第一啖，我都忍唔住話咗出聲。都係有哇，要求點樣醬？好食啊！好和風，冰糖餅係人魚湯嘅湯。如果你係我喺邊邊係咩湯係好味？三重芝士係爆出嚟喎！似媽媽咪啊！食完重口味嘅嘢之後呢，我哋最後嘅主菜就係呢個西冷牛扒。咁講返呢間餐廳啦，我覺得佢無論係嘢食啦、環境啦、氣氛、服務呢，都係非常好。最後埋單唔計酒，800蚊港紙食到一餐越南嘅米芝蓮餐廳，真係非常抵。佢已經明星我食過最好食嘅生日餐廳。早晨，今日係我哋峴港第4日，聽日我哋就過埋峴港嘅最後一日咧，我哋就要翻香港。咁到呢間聽日高食呢個佢哋比較出名嘅粉啦。咁第一日咧，我同 Nana 咧食咗一間好地踎嘅粉咧，真係勁難食嘅，所以咧我而家開始有少少 PTSD 啊，有少少陰影。但係咧佢呢間咧望落咧，無論係個環境啦，或者係佢嗰個 menu 啦，望落都幾吸引嘅。我哋一試一試佢啲嘢食先。我咧就嗌咗一個 mix 嘅牛肉粉啦 ，Connie 同 Joey 就嗌咗個生牛肉粉嘅 ，Nana 咧就嗌咗個牛肉炒飯。小食方面咧，我哋就嗌咗個鮮蝦春卷啦，再加呢個海鮮煎餅。結果食完咁多嘢之後，反而係個牛肉炒飯勝出咗。個炒飯好食喎，真係㗎。食完粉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飲咖啡啦。咁呢間咧係一間連鎖店嚟嘅，但係咧佢就係出名佢哋嘅牛油果咖啡。咁我哋咧就當然試一試啦。咁嗌咗牛油果咖啡啦，再嗌咗杯 ice black filter coffee， 再加鹽咖啡嘅。哇！呢個唔識欣賞啊，大家換下。好難飲啊！呢個豉油苦味。係我聞嗰陣油味咯。唔得，係嘛？好恐怖啊！你俾 Joey 試下。啱啊啱啊，99%朱古力係呢個風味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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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嚇係咩？冇飲過呢一個。係咩？我再搞一陣先。中意牛油果呢個喎，咩啊？搞一陣先。
不過牛果咧，好似飲緊牛果。乜攪勻咗啲 smoothie 嗰個？係啊係啊，佢呢間咧除咗嗰個滴漏咖啡之外咧，其他都冇咖啡味咯，啲咖啡都好淡喎。呢間咧比我想象中係少人，同埋比較細啲個場，咁但係個環境係幾舒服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就揀咗個 set menu 啦。咁另外職員咧都推介咗我哋飲呢支酒。朋友咧都覺得尋日支酒比較偏甜，今日支酒咧就比較好飲啲。我自己飲完咧，其實都係唔明㗎。佢呢個 set 咧就6個 course 嘅，159萬越南盾，即係480蚊港紙。其實佢嘅份量咧唔多嘅，如果你係大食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可能覺得唔夠飽，但係我哋食就啱啱好嘅。另外咧，因為佢個地點咧係喺一間酒店嘅 rooftop 啦，所以成餐飯咧都好有酒店嘅水準嘅。雖然佢 overall 嚟講咧唔係話特別出色，甚至乎可能喺香港都可以食到同樣嘅水準，但係如果你係用緊香港 lunch 嗰個價錢喺越南食緊酒店嘅晚餐嘅話，我覺得呢個性價比就幾高啦。同埋食得太好啦，所以對今日呢個就要求係唔同啲。但今日個酒好飲，今日酒好飲啲。你望下你個樣，你同我講你冇樣，眼瞓啦，眼瞓啦。第三個蛋糕。得啦。另外咧，其實每年峴港都會有個煙花節嘅，咁而呢間餐廳咧就係最佳睇煙花嘅地方，所以如果你哋咁啱喺嗰個時間嚟咧，就可以考慮呢間餐廳啦。好啦，今日係我哋喺峴港嘅最後一日啦。我哋朝頭早呢個早餐咧，我揀咗呢間6 on 6 cafe 啦，因為連續食咗幾日嗰啲 pho 啦，跟住今次就想試下 brunch 啦。呢間 cafe 我真係要大推，因為估唔到佢係咁好食。我嗌咗個墨西哥卷餅啦，雞肉三文治 egg benedict， 再加呢個墨西哥餅。我冇諗過佢係咁好食，完全係拍得上香港嘅質素。因為我已經食咗4日嘅粵式早餐啦，講真，真係有啲驚，所以今次食返呢間 cafe，我覺得好滿足，好正。食完個早餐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嚟到我哋第二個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個卡莎 Beach Club。我哋飲杯嘢，跟住睇一睇個海景 chill 下先。哇！望到個海嘅顏色好靚啊 ，nice！ 哇！呢度好靚嘅呢個位坐低嘅話，但係我都係啊，就係馬路邊。嗌嘢飲先。本身咧預咗嚟呢啲有景嘅地方咧，就一定俾人劏噶啦。但係見到個價錢40-50蚊一杯，都 OK 可以接受。但係出嚟咧，原來係一啲酒味都冇。唉，最後咧又係食個景啦。最後都係揀全身。好啦，我哋去完個 beach club 之後呢，因為見到開始咧就嚟落大雨啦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嚟呢間按摩。呢間呢都係比較出名嘅，小紅書都好多人推嘅一間按摩店啦。本身佢要喺 Klook 度俾錢去預約嘅，但係我哋又唔 firm 嘅時間啦，所以我哋就決定 walk in。可能係我嘅期望值太高啦，因為呢間鋪頭其實都真係幾多人講，再加埋佢嘅價錢其實係偏貴嘅。咁但係我最尾按完之後呢，我自己覺得係一般般。其實可能都真係要睇個師傅。好啦，嚟到我哋今日嘅最後一餐啦，喺峴港嘅最後一餐就揀咗呢間莫寬海鮮餐廳。本身我見峴港呢，佢都係有幾間比較出名嘅海鮮餐廳嘅。咁呢間咧，啱啱入到嚟嗰時，見到佢係成一棟有幾層嘅，跟住見到入面啦，有室內外應該係都比較大嘅空間嘅。我諗應該好快可以入到去，咁睇下陣間入到去啲嘢食係咪好好食啦？OK，哇！
講下幾重先，即係一隻已經725咯，但係好肥喎呢隻真係。OK，thank you。嗰時我嗌咗勁多嘢食，跟住原來先400蚊港紙，400幾蚊港紙，每人人均100幾蚊，哇！真係抵到爛！我哋嗌咗幾多嘢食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哇！如果嗌埋個瀨尿蝦就會好完美啦。我下次要過嚟食瀨尿蝦。如果佢其他嘢都好食嘅話，咁我同大家介紹嗌咗咩嘢食啦。海鮮炒飯27蚊，芝士扇貝30蚊，炒細細粒聖子27蚊。呢3樣嘢咧都係不過不失。佢最出名嘅招牌菜咧係呢一碟蒜蓉牛油老虎蝦，2碟都係63蚊咋。貼心嘅係影完相之後咧，職員就會幫我哋剝蟹殼啦。正，最連埋個蝦頭啲膏，哇！仲有呢個燒魷魚67蚊，暫時食過幾間咧，都覺得好新鮮，唔會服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個主角就係我哋啱啱磅嗰隻700g 嘅肥蟹啦，呢個就咖喱炒蟹129蚊。咁坦白講咧，就同我哋平時出去食嗰啲味道咧差不多嘅，但係咧又係好貼心啦，會幫我哋開埋殼啊！呢一樣嘢真係非常加分啊！唔係我。本身我哋食完呢一餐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噶啦，但係我哋一諗到係最後一餐咧，就有啲貪心啦。所以我哋嗌多咗份職員介紹嘅燒鯧魚118蚊。其實呢條魚咧就咁食都好好食，但係咧職員就教我哋佢哋越南當地嘅食法啦，就幫我哋包咗啲咩菜葉啦，跟住點咗個醬咧，哇，又真係幾好食喎！啱啱食完嗰間海鮮餐廳呢，咁其實我覺得係今次旅行入面 top 1 top 2食得最好食嘅餐廳㗎，係靚正。最尾我哋嗌咗10樣嘢，但係埋單係500幾蚊，人均100幾蚊，真係非常抵。咁今次5日嘅行程呢，就按咗4次摩啦，跟住食咗啲餐廳啦。咁嚟緊我可能都會喺 IG 嗰度去 po 下啲 post 啦，或者係 reels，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嘅。今次嘅生日之旅覺得非常開心同埋好滿足。咁嚟緊翻到香港就要好好工作啦。咁我都會之後會努力出多啲 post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